日前行到嚟通天閣啦，經過日本橋商店街，一路行，一路行。記得咧，我一開始對通天閣呢個名咧覺得好奇異，咩啊，即係睇相啊咁樣，直至到咧睇YouTube channel 最深日本，深係深處個深，深水灣個深，就話喂通天閣嘅 history 好犀利㗎，即係唔係犀利在話佢有幾咁勁。係嗰個默默咁樣一步一步搞出嚟，戰後嘅一個商圈體系，係啦，呢個商圈係用群眾嘅力量去集結出嚟。咁以前戰後呢啲係黑市商店，呢啲街道，即係唔係而家咁樣咁乾淨，燈火通明。因為嗰陣時候物資好短缺，即係有啲乜嘢攞晒出嚟賣地攤啊。咁係經歷過一啲好艱辛嘅時間，當然你唔會好有感覺啦，因為佢哋除咗係戰敗國之外咧，就係每一個政府嘅政策都好影響民生。當年佢點樣第二次世界大戰做嗰啲咩奇怪嘅事啊，咁啊可以係一段好沉重嘅歷史。咁但係當地嘅居民，通天閣已經係戰後復原得好好嘅地方，我諗最可能日本裏邊最無辜嘅地方就係港島啦，同埋長崎啦，係啊。有陣時嗰個政府嘅政策啊，或者嗰啲決策人諗嘅嘢啊，平民百姓冇得揀。點啊？而家其實唔係好夜嘅啫，而家可能係9點鐘。通天閣好多鋪頭都閂咗，呢個可能係外圍啦。我哋睇下內圍嘅核心有幾咩事先，揾翻嗰啲居酒屋嚟飲。星期四夜晚9點，遊客區可能就都仲有生意。通天閣唔都係本土啲嘅嘢，我哋去返一個塔底啊，睇下嗰個招牌有冇變到先。Shiseido 嗰個廣告畫都仲喺度，展望台就閂咗門啦。
店。係真係比我想象中靜。睇下後邊推走嗰條街會唔會熱鬧啲？雞蛋仔，雞蛋仔居然買到排隊。9件雞蛋仔要300yen， 9件雞蛋仔即係2蚊美金。9件雞蛋仔咩概念呢？呢度係怪人 BB 街。通天閣嘅守護神，呢度又係頭先嗰間釣魚屋喎。OK， 進攻。喺日本橋站嗰度出返嚟又係黑門市場，點解不斷都喺度兜圈咧？因為咧，忽然間想去通天閣，咁我哋向翻蘭波嘅方向行，係咁行，係咁行，20零分鐘就到啦。我一點喺收咗檔嘅黑門市場度。兜圈啊，兜圈，兜圈，兜圈，睇住嗰啲冇人嘅檔口，成地都係已經執好咗嘅垃圾，一塊魚都唔關我事。唔係，佢都仲有啲食海鮮檔嘅地方開，大概個價錢係3500 yen 至到4、5千 yen， 睇下你食乜嘢。但係如果4、5千 yen 食一個海鮮檔，我唔知佢度嘅海鮮有幾好食。但係如果4千 yen 唔會係我選擇啦。因為其實喺度4、5千 yen 至到7千 yen 之間，有好多少少 semi fine dining 嘅嘢可以食到。咁多個城市啊，我講緊日本嘅大嘅城市，我諗大阪係其中一個幾好嘅地方，對於外來人。我哋係 foreigner 啦，而家佢哋個 term 都用得好好噶啦 ，foreigners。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候咧，佢有個 term 咧係咧好奇怪，入境嗰陣時候叫做 aliens， 即係異族啊、異形人啊。呢度有黃燜雞米飯啊！黃燜雞米飯咧，冇錯啦，就係山東省嘅傳統料理。食過最地道嘅一個黃燜雞米飯咧，就係喺青島第一日落地嘅時候，好肚餓啊！我胃有啲悶啊，好似好囉囉攣嘅感覺，因為幾日冇米落個肚。跟住點知啊，喺酒店樓下有一間嬸嬸黃燜雞，好 local 嘅菜館嚟嘅。即係會有垃圾桶喺呢個台旁邊啊，跟住張台又喺抹咗同未抹，
之間嘅狀態咁樣樣。哇！嗰個黃燜雞真係唔係講笑，微微地辣，吊下味，但係用煲仔煮出嚟。我印象之中咧，好似係20零蚊人仔配米飯。食過正宗嘅黃燜雞米飯之後咧，就唔敢食第二啲，因為驚佢完全比唔上我第一個 impression。咁就 don't ruin the memory。我哋見到 Lawson 又係好安全嘅嘢。喺日本咧，見到 Lawson 同埋地鐵 Family Mart 七仔24小時居酒屋，你就覺得真係安全。咁但係呢啲局限於大城市裏面嘅嘢。大阪幾時睇到咁靚？somehow咧，佢哋近呢10年8左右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好 friendly 對遊客啊、外地人啊。因為咧，佢哋冇京都人咁串，咁京都人係串得起嘅。咁佢哋相對地嚟講咧，有啲文化底蘊啊，甚至可能係有少少錢先可以住喺京都。大阪同東京就唔係，都仲有啲比較低下層嘅地區可以住。咁同埋大阪嘅對外國人嘅溝通技巧上邊咧，增進咗好多。咩意思咧？佢哋英文相對嚟講幾好，有啲仲 fluent 添。咁以前咧，我記得咧係冇啲咁嘅事嘅，即係你去地鐵站啊，佢直係唔想睬你嘅啲人，地鐵務員啊，見到你唔識講日文咁，佢係咁督你去。你自己買飛，自己買飛咁樣㗎。依家唔係嘅，即係佢哋嘗試去了解你，睇下你有咩需要，或者有啲係用佢好基本嘅就指點你，好 nice。東京啊，唔係啊，東京係好快速嘅地方，好似香港咁，即係你捉住佢問路啊，介乎你係阻住佢。東京啊，對遊客嚟講咧，佢哋覺得你哋想要你啲錢，但係又阻住佢發達，少少咁嘅感覺。京都就唔係，你哋直頭唔好嚟，我哋唔需要你。呢條街冇行過，地面嘅，應該係去蘭波嗰邊嘅方向，我諗。但係又奇怪，蘭波唔係會見到高島屋啊嗰班，點解呢度呢條街咁似京都5條嘅？即係呢啲有騎樓底，有好多鋪頭，但係呢啲鋪頭真係冇京都咁精緻啦。但係嗰個模式好似又係有個咁嘅大廈。下邊嘅騎樓底，跟住啲地下街磚都好似係京都嘅好啲嘢，啲花紋更加精緻。琴日咧返到酒店好夜，但係中間見到有1、2間一戶建，哇，靚嘢！雖然細細窄窄咁，但係幾好，好，再慢慢行，睇下幾時可以行到落去通天閣。係我細細最中意嘅地方，即係嗰啲賣玩具啊，銅鑼灣唐街樓下地庫嗰層嗰啲啊。而家啲小朋友咧就受 K-pop 文化影響，即係即使我啲咁嘅年紀都唔會話冇聽過 K-pop， 甚至識得1、2首或者1、2個團體睇過韓劇。係我細個80、90年代日本文化嘅影響係
實在係大到不得了。無論係佢嘅漫畫啦，當然包括龍珠啊。我細個真係好中意睇嘅漫畫 ，Touch 啊，Orlando 產路咧，哇！嗰啲真係數都數唔清。每個月進貢幾多錢去買漫畫書？而家又唔係，而家 K-pop 文化就係好燦爛嘅。江戶前壽司、三國志，哇！好耐冇見過啦 ！DVD 中古市場，哇！啱啱講開就即刻彈出嚟，就係我細個熟悉嘅嘢。啊！呢度都仲係日本橋區。啱啱講到 K-pop 啦 ，K-pop 嘅文化就係好，而家就係講緊啲好靚啦，個門面，即係着衫啊，全部都名牌啊，身形又好啊，啲大品牌都會落廣告嘅 entertainment industry。咁咧以前喺日本嗰啲啊，譬如我細個睇嗰啲係東京愛的故事啊、同一蟬下嗰啲，你會見到啲主角個狀態好無神嘅嚇，即係唔會話俾你聽話我哋咧就好富貴㗎咁樣。咁佢係文化輸出多過產物輸出。我記得我第一套睇嘅日本電視劇。中山美穗嗰套《偶像媽咪》冇錯，啊講出呢個名都覺得自己老，跟住就好唔中意睇阿信嘅，因為咧係黐筋嘅嗰個故仔又係，即係對我嚟講係傻的嘛，躺平不能嗎咁樣，為什麼要那麼努力啊？咁《偶像媽咪》係偶像劇嚟嘅，係。嗰陣時候係葉韻儀啊，就係港區代表，又得意又靚女，最緊要咩啊？又似啊嘛，亂口啊！哦 no！ 呢度居然俾我發現咗一個我過去嗰10日不斷見到嘅嘢，成都老火鍋。呢啲真係文化輸出啦！呢度有隻熊貓，係咪日本人都係抗拒唔到熊貓？好，我諗前面就係通天閣啦，希望啦，希望冇行錯啦。仲有10零分鐘我諗，不斷咁行咧，可以見到好多嘢咯。究竟呢條街叫咩街咧？日本橋第4街，日本橋商店街呢度係30分鐘4000蚊，唔夠福岡，唔夠福岡咁平喎，福岡好抵玩我覺得。
唔知1980咁樣。同埋福岡咧，我係誤打誤撞去咗紅燈區。嗰個紅燈區咧，我兜咗2萬嘅啦，已經離我酒店好遠，大概35分鐘腳程，即係行路去嘅話要35分鐘嗰度。但係咧係又係嗰啲令到人咧不自覺咁樣咧就碌入去嘅地方。好，七仔，一個七仔睇下飲緊咩先。揾唔揾得返嗰間中年人卡拉 OK 酒吧咧？就係喺呢度偶遇靚妹嗰度啦。真係唔知邊度打邊度。在十字路口迷失了的。舊式彈子機鋪頭，好似係呢邊橋底，好似係橋底。500 yen 10個 shot， 唔使啦，多謝。機鋪啊！哦，我聞到好香嘅關東煮啊，唔知喺邊度啊？哦，呢度係射箭場。好香，好香，好香，好香啊！好香，好香，唔通係串燒？入嚟商店街睇下先。哎呀，有忍者小靈精玩啊！關東煮閂門，點解咁早閂門？9點啫喎。誒，咩嚟㗎？唔知喎。唔係呢個，但係似係呢班啊。黃章。唔通呢個就係？哦，唔係啊，呢個唔係餃子皇醬，呢個係串燒嘅。我覺得好似係呢間，我個感覺好似係佢。撤退晒啦。係啊，應該係呢間，但係9點就撤退晒，佢哋真係3點嚟，8點走啊！嚇，3點邊個嚟啊？唔使撈㗎。哦，完結，我預返佢，但係
過門而不入，因為佢好似收鋪。係，因為我記得係唔使記得，肯定係佢。哦，好啦，我哋睇下仲有啲咩其他嘢玩。有文具鋪，哦，真係閂晒門嘅，9點頭閂門。剩翻開門嘅鋪頭唔係好多，跟住就去 underpass 去另外一邊啦。我都唔記得另外一邊係咩嚟，再睇下。拜拜。喺對面街發現咗呢間街邊小鋪，等我試下叫個日記 Tori。